Hello， 大家好，我係大眼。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樓盤咧，又有洋樓，又有別墅單位，同時間咧成個樓盤啊，佢又係喺呢個惠州嘅市內，又係喺呢個深圳嘅境內。因為咧過咗一條邊界咧，就係惠州噶啦。咁呢個樓盤係叫咩名咧？叫做木雲溪谷啊。咁我哋首先嚟睇下咧100個方嘅呢個則先啦。咁佢就係3房2衛嘅。但係咧呢個則咧係一個神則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則嘅設計咧係比較少係咁樣設計嘅。我哋首先入戶先啦，見到咧就係有個門口嘅鞋櫃啦，有個組合櫃啦咁樣啦。隔離呢度咧係有個好大嘅飄窗位。呢個飄窗位咧你可以做櫃，但係你唔做櫃嘅話咧，佢個透光度係非常之高。同時間咧，你打開窗仲可以同個客廳啊做成南北對流添。咁亦都係可以咧將啲光咧引入嚟，咁啊變咗咧個廳可以有兩面採光嘅。咁我係好入到嚟啦。呢個係飯廳位，飯廳位對住嘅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呢度咧佢預留咗俾你啦，交付嘅時候啦會有趟門啦，但係都可以見得到咧呢個廚房咧唔細嘅，佢留咗個雪櫃位啦，咁可以做到個 L 型唔係直頭係 U 型嘅廚櫃添啊。跟住出翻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個橫廳咧嗰個採光度咧真係十分之高嘅。咁佢橫廳同呢個露台之間咧，佢會有趟門啦。咁趟門咧打開佢咧出嚟睇下個露台，個露台咧個面積係好大啊！呢個露台咧，我諗養小動物嘅朋友，中意養寵物嘅朋友就啱晒啦。你好似呢啲位咁樣咧，你直頭可以喺度咧做間狗屋，等個狗仔咧有個好好嘅環境喺度跑下咁樣。咁一定啦，露台就會做埋個洗衣機嘅來去水位電掣位咁可以俾你擺到部大嘅洗衣機啦。咁好啦，我哋再入嚟啦，睇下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咧，佢就會喺個廳嗰度隔離嘅。咁呢間房咧，呢度示範嘅單位咧就做咗個小朋友房啦。咁其實咧做個成人房嘅話咧，張床可以褪埋過去，其實你可以做到個成年人嘅房嘅張床都。咁佢用埋個飄窗位嚟做床啦。呢間房跟住咧就到個浴室啦，洗手間浴室啦。呢個洗手間咧，佢係好光猛嘅，佢個窗咧開正喺中間呢度，所以個採光度係十分之高嘅。你唔會覺得話好陰沉咁樣嘅。跟住再入嚟睇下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正常啦，咁就基本格局啦，有個大嘅飄窗啦，可以擺到張雙人床都得嘅。其實呢間房，咁呢邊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入門口就有個浴室啦。咁呢個浴室四方方、四正正嘅，咁亦都係咧個採光度咧非常之高嘅，因為個窗都幾大個㗎。跟住就係呢邊啦，擺個雙人床啦、衣櫃咁樣啦。基本格局啦。咁呢個3房2衛嘅單位咧，100個方，咁佢如果係話總價嘅話咧，85萬就可以做到㗎啦。而且而家咧，我哋呢度8期啦，最新嘅一期啦，木雲溪谷，佢全部大部分咧都係咧3萬蚊首期就可以咧攞落嚟㗎啦呢套房。咁好啦，嚟到睇第二個則啦。呢個咧就175個方，咁咧就5房4衛嘅。4個衛生間即係4個廁所啦。咁喺門口咧已經感覺到個氣勢啊，因為佢係子母門嚟嘅。咁好少有嘅樓咧係面積大到咧你可以俾個子母門佢啦。咁呢個門口嘅闊度咧，亦都係比平時嗰啲屋咧係闊少少嘅。同時間呢度咧一出 lift 就係屋企門口。咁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咧？原因就係佢一層得3伙嘅啫。咁佢有3部 lift 喎，咁所以每人自己門口都可以有部 lift 咯。咁一出 lift 就好快翻到嚟咯。咁可以擁有一個咧門口嘅私人空間。門口嘅私人空間咧有個咩好處咧？我哋呢度係示範單位，所以大家會見到有啲凳咁樣俾人坐下，着下啲鞋套嗰啲。但係若然你係業主嘅話，你會唔會話咧想喺呢度有個鞋櫃擺下雜物咁樣，係多咗呢啲地方俾你，而你擺喺度冇人管嘅咧，係絕對有咁嘅可能㗎。咁我哋入到嚟啦，咧呢個客廳咧，你接近1800尺嘅單位啦，一定係好闊落嘅。一眼睇通晒落去客廳、飯廳。咁呢個位咧，我諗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做個玄關位啦。
做玄關位，跟住入嚟我哋睇咗個客廳先啦。客廳咧係足夠你擺一個 U 型嘅梳化都得㗎。咁呢邊咧就好似吉咗咁樣啦，但係咧大家睇翻個積，其實咧呢幅牆後面就係廚房，而呢幅牆咧係可以拆嘅。佢唔係一個主力牆嚟嘅，係可以拆嘅。咁你拆咗佢，你可以做一個咧開放式嘅廚房啦，或者喺呢度咧做翻一個吧台嘅位置啊咁樣啦，擺下酒櫃啊，食下雪茄啊咁樣，一流嘅。咁嚟到呢邊啦，就係飯廳啦。飯廳咧，佢呢個格局咧就展示咗一張長台啦，長嘅飯台啦。呢張長台咧，我覺得係謙虛咗嘅，因為佢擺咗6張凳啫嘛。咁我頭先都排過啲凳啊，其實佢呢張台都可以擺到咧每邊8張凳，逼逼地。咁如果你買張再大啲咁多嘅台嘅話咧，其實呢張飯台啊，你係坐10人係完全冇問題㗎。咁同時間咧，呢個廳亦都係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喎。呢邊開咗窗，其實你夏天咧，你唔使開冷氣嘅，都通到風。跟住入嚟睇下個廚房啦。廚房咧就真係好大，呢個廚房。哇！隔離仲有個露台可以出去，跟住呢度咧，到時交標會做咗個趟門俾你噶嘛。哇！幾闊啊！咁睇到通通透透。若然係拆咗呢幅牆做開放式廚房嘅話咧，哇！你個成個廳連廚房嘅嗰個光猛程度啊，係會更加高嘅。同埋咧，睇完廚房之後啦，我哋唔好咁急住入去睇入面嘅房，因為呢個單位咧有5個房噶嘛，其中一個房咧就係工人房嚟嘅。我哋香港人咧好中意有工人房㗎，因為香港人咧好中意請女傭啊嘛。咁但係翻到嚟內地嘅話咧，就比較少有啲職咧係照顧到大家嘅呢個感受，會俾個工人房大家嘅。咁呢度咧穿過個生活露台咧嚟到呢邊，噔有間工人房。呢間工人房咧叫做係有尊嚴嘅工人房嚟㗎啦。我哋香港好多豪宅嘅工人房啊，都擺唔落咁大張床㗎。佢個長度又夠啦，闊度又夠啦，有啲真係咧得嗰2尺㗎咋。呢個起碼咧睇落去啊，已經係3尺床。咁仲有就係有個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就好簡陋嘅，踎廁嚟嘅添。咁但係冇乜所謂啦。工人房通常都係咁噶啦。而一個咁大嘅工人房嘅洗手間都算叫做咧非常之唔錯噶啦。咁我哋咧就行入去睇下其他房啦。跟住我哋嚟睇下第一間房先啦。呢間房咧就示範單位做咗書房啦。冇乜點擺嗰啲傢俬嘅，但係都睇得出咧佢個面積咧有翻咁上下嘅。咁我哋睇呢邊啦。呢邊咧係第2間房。但係咧呢間咧亦都係一間套房嚟嘅喎，即係有自己獨立嘅洗手間，一入門口有衣櫃，跟住入到嚟咧，其實呢個洗手間咧都幾闊㗎，沖涼位咧好大㗎，咁同時間呢個採光度都十分之高㗎，入到嚟呢邊啦，擺床嘅位置都係正正常常啦，一個空間咧係足夠使用嘅，可以做到3邊落床啊。你衣櫃唔夠嘅話，呢邊咧仲可以做到個衣櫃都 OK 嘅。咁跟住啦，我哋入去睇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比我哋平時嗰啲公用洗手間咧，佢入嚟呢個浴屏位咧，其實咧係要行多2步嘅，個深度好夠啊！呢個洗手間。咁如果你話個深度咁夠，其實佢浪費咗好多位置嘅。咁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亦都可以將個馬桶咧褪過少少，呢邊咧可以做埋個浴缸都仲得㗎。跟住我哋就入嚟睇下第3間房啦。呢間房咧就做咗張地台床啦，利用埋個飄窗位，其實佢都仲可以做出啲，將床做大啲都 OK 㗎。因為呢度咧就仲有好多空間㗎。咁跟住就最後睇下個主人套房啦。呢個主人套房咧就真係喺內地咧好少職嘅設計咧係會咁樣設計嘅，因為咁樣係好似我哋香港有啲豪宅嘅設計啦。佢除咗係一個主人嘅套房之外咧，佢仲有個衣帽間。兩邊可以做埋呢個衣櫃，跟住你穿過個衣帽間先至入嚟個洗手間。同埋大家咧而家聽我講嘢咧係有回音，咁你可想而知咧佢呢個空間感係有幾足啦。呢個洗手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呢個洗手間
跟住咧，我哋再睇下個露台個景咯喎。好啦，我哋喺個客廳咧行出嚟，哇！呢個露台咧係十分之寬闊，同埋個深度好夠啊！我喺個客廳出嚟，其實呢度咧要攬2大步，你先至攬到嚟個邊緣呢度。咁咧足差唔多咧，起碼有1.8米㗎。咁望出去啦，望出去就係一個別墅景啦。因為牧雲溪谷咧，佢係連埋一個別墅嘅項目啊嘛。咁所以你喺呢度個露台，你望出去就有少少好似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咁人哋辛辛苦苦可能咧揾咗半世人嘅錢就買一間別墅，咁你企喺呢個露台嗰度咧，你就可以咧望住佢間別墅，享受同佢一樣嘅景觀，甚至乎比佢更好，同埋咧同佢一樣有咁好嘅綠化帶，真係物超所值啊！而呢個單位咧，如果你話總價嘅話咧，大概就係咧280萬到呢個290萬啦。咁佢嗰個單價咧都要成16000幾嘅，佢呢個單位就做唔到話3萬蚊嘅首期嘅，最低嘅首期咧都要去到即係總價嘅0.5% 啦，即係大概係20萬左右啦，可以做到一個咧首期啦，跟住嚟到供啦。好啦，咁我哋單位就睇完啦，其實咧都要了解咧附近周邊嘅配套嘅。未入嚟呢度之前咧，其實我唔知道咧呢度嗰個社區係咁成熟個商業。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呢個十字路口咧就係牧雲溪谷最核心嘅一個中心商業區。咁佢旁邊咧就會有個牧雲天地啦。牧雲天地咧佢都分開2期嘅。咁我面前呢度係1期啦，後邊嗰度咧又係另一期啦。大家望遠啲嘅時候咧，見到佢個北區對面嗰度咧有戲院，又有 KFC。跟住又有啲餐廳頭療按摩嗰啲鋪頭都有噶。咁望翻過去我對面嘅話咧，正對面咧仲有金拱門添，係間麥當勞跟住呢邊咧嘅對面咧有間Starbucks 啦。咁其實咧佢成個路成條路呢度咧成公里咁長啦，兩邊咧都係開滿晒有鋪頭、有食店商店咁樣，而且呢度嘅人流咧其實都唔少嘅喎。而最令我驚訝嘅咧就係，佢呢度竟然咧係特別多細路仔嘅。你唔知點解佢呢度特別多細路仔？好似話咧佢呢度嗰個學校配套設施咧係非常之好。有間咩華中師範大學嘅附屬學校啦，就起喺對面200米處嘅距離啦，其實係離呢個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非常之近，咁所以又有一啲教育中心咁樣啦，所以特別係我哋會見到好多嘅小朋友可能有啲家長咧為咗小朋友嘅教學啦，專登搬到嚟呢一區嗰度居住㗎。咁呢度咧大致上咧就係佢呢度嗰個商業配套啦。咁睇完2個洋房單位咧，其實牧雲溪谷呢度咧，仲有一啲別墅嘅單位嘅。就好似我身邊嘅呢個咁樣啦。佢呢個咧就係一連串啦，就係4聯排嘅別墅嚟㗎啦。每一個都有獨立嘅房產證嘅。雖然話到係並排埋一齊啦。呢個屬於咧佢個聯排入面嘅中間嘅一個戶型啦。會比較細少少，同埋咧個價錢咧就會平啲嘅，咁就246個方啦。佢嗰個建築面積，咁另外咧佢嗰個價錢方面咧就係600萬去到800萬，即係呢個價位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唔特別睇呢個細嘅別墅，我哋睇端頭位嗰個大少少嘅別墅。咁其實我哋而家咧沿住呢條路一直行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咧，其實呢個牧雲溪谷嘅別墅區咧，佢哋嘅綠化環境係做得幾好嘅，同埋咧，但係別墅區呢度咧，每一條巷大家都可以咧，即係好悠閒嘅附近嘅嗰個寧靜度咧係幾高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呢個係263個方嘅先，呢個就係一個端頭位嘅別墅嚟嘅。我哋一入嚟啦，就會有個前花園啦。咁其實旁邊咧都有好多嘅綠化啦，跟住咧嚟到呢邊咯。呢邊咧就會做咗個自己私人嘅泳池咁亦都呢度咧有個休憩嘅空間，可以燒下嘢食
甚至乎咧有啲朋友可能會整個艇咁樣，再加啲嘅戶外木去到搭個艇啊，可以遮下陰啊、擋下雨啊都 OK 嘅。跟住我哋沿住呢個泳池行入去咧，就係後面嘅花園啦。咁後面嘅花園咧，佢隔離嗰度咧都係整咗張台俾大家可以咧喺戶外嚟到用餐啦。咁咧呢個別墅佢係以5層嘅方式嘅，咁上面3層，下邊地下咧就有2層嘅。咁呢度又會有留咗一個中空位啦。咁等下面嗰2層咧係透到光嘅。咁我哋轉頭先至睇室內嘅環境。我哋而家可以咧從室外望一望其實下面咧都仲有好多嘅休憩空間啦、戶外空間啦，就係好實用嘅。咁呢邊咧就會有個咧後花園啦，呢個真係。咁呢個後花園咧呢度大家都可以做下運動啊，或者捉下棋啊都 OK 嘅。然之後呢邊咧有一條樓梯咧就落翻去樓下嗰2層嘅。我哋入去睇間屋啦。好啦，而家咧鞋套就着好啦，咁開始入嚟室內參觀啦。入門口咧有個玄關櫃，咁可以擺下啲鞋櫃啊，同埋咧擺張凳喺度着下鞋咁樣啦。咁一入嚟門口過咗個玄關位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區嚟嘅。呢度有一個中島啦，咁可以俾大家洗下水果啊嗰啲啦。入面咧就會有一個咧成個車位咁大嘅廚房。呢個成個車位咁大嘅廚房咧，哇！真係煮9大簋都得啦。跟住咧過到嚟呢邊啦，就會係飯廳啦。直望有個飯廳，呢邊咧就係一個咧公用嘅洗手間。咁佢呢個別墅咧係會自帶有電梯添嘅。呢啲自帶嘅電梯，因為上面又有2層，下面又有2層，計埋呢層5層啊嘛。咁嚟到呢邊啦，個客廳咧，佢係採取一個咧下沉式嘅設計嘅。其實下沉式嘅設計咧，喺我哋香港好多嘅別墅豪宅都有做到下沉式嘅設計嘅。咁可以令到間屋咧更加有氣勢嘅。就例如話，好似我哋一啲老牌嘅別墅啦，綠茵山莊啊嗰啲啦，咁佢亦都係咧個客廳係用咗一啲下沉式嘅設計啦。咁我哋首先咧，我哋不如上面睇下上面嗰2層先啦。我哋沿住呢條樓梯上去，其實呢條樓梯咧，佢個闊度都 OK 㗎。你又唔會覺得咧佢佔用咗你好多嘅位置，但係又夠行嘅。咁上到嚟啦，呢度咧以大陸喺呢邊嚟計咧，就叫做2樓。咁通常我哋香港地下嗰層叫 G 啊嘛。呢度2樓啦。咁2樓咧呢邊有間套房。套房咧間房係一定好大嘅。一張 king size 嘅雙人床係完全擺得落，跟住周邊仲有咧咁多嘅空位，係睇落去咧係非常之有氣派同埋咧鬆動嘅。入嚟呢度啦，就係一個衣帽間啦。穿過衣帽間咧，就會到達佢嘅浴室啦。呢個浴室咧，示範單位就咁樣設計啫。如果咧大家話，我可能我衣帽間我唔需要咁大嘅，又或者咧，嗰個浴室我想大啲嘅，其實咧可以往外面去到褪少少嘅。同時間咧，其實如果無坯交付嘅話，大家中意點樣整都得嘅話咧，其實個門口咧可以將佢開過啲嚟呢邊。咁呢度咧可以做個 L 型嘅衣櫃喺個衣帽間度，咁你可以擺得更加多嘅嘢啦。跟住就到另外一面啦。中間呢度咧亦都係擺咗啲梳化位咁樣啦。呢邊都係一個套房。咁呢邊咧就入嚟洗手間咧就冇衣帽間嘅，係啦，唔需要經過衣帽間，咁直接入嚟啦。咁佢另外呢面咧行過嚟嘅時候咧，就會有個空間咧就做咗衣帽間連一個書房嘅設計啦。咁並用，咁大家可以按自己嘅嗰個使用程度啦，去到設計都 OK 嘅。咁另外呢邊咧仲有一個私人嘅露台仔啦。呢個露台仔可以當係一個生活露台，或者擺下啲嘢喺度，擺下衫喺度曬啊，擺下雜物其實都 OK 嘅。咁呢邊亦都係有一個咧露台啦。睇翻佢自己別墅區嘅來源景啦。跟住我哋咧就上樓上嗰度睇下啦。咁我哋上去3樓嘅時候咧，
其實我都想講講呢個設計。呢個設計咧係俾你屋入面咧喺個樓梯啊都可以有陽光啊打到入嚟。就算你唔開燈嘅時候咧，其實日頭咧只要有陽光咧，咁你室內嘅樓梯呢個部分咧都唔會話太過黑暗啊。咁我幾欣賞佢呢個設計嘅。咁上到嚟呢度啦，呢邊咧就係主人套房嚟㗎啦。咁個主人套房咧入咗個房門口咧，佢分開咗左右兩翼嘅。咁呢邊咧就一個咧大嘅衣帽間，連埋一個咧浴室區。咁個浴室區咧可以好大，有浴缸啦，跟住呢邊咧係有2個嘅洗面盆啦。咁啊，男女主人唔使爭啦，淋浴區啦，同埋魚翅區啦，仲有啊，就係佢呢度咧有一個嘅露台，好大啊！呢個係屬於主人房自己私人嘅露台嚟㗎，係一個 L 型嘅露台嚟㗎。咁啊，呢度直頭咧可以夏天擺張戶外嘅床喺度瞓喺度唞涼都 OK 㗎。另外一面咧就係呢個睡眠區啦，但係佢係唔止有睡眠區嘅，因為佢嗰間房嘅空間咧係十分之大，佢就喺中間呢度咧做咗一個間隔，將啱啱入嚟嘅呢個位咧做咗個書房嘅區域，跟住後面呢度咧先至係做翻一個咧睡眠區。咁呢個頭先間開咗個書房同個睡眠區咧，中間仲整埋一個咧示範，大家可以咧將個電視係擺呢度，係啦，做翻啲插掣啊咁樣插蘇啊。跟住呢邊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同埋有一啲嘅別墅咧，佢嗰個樓上面啊3樓啊，可以望到嘅風景咧係非常之靚嘅，就好似而家我哋呢個露台咁樣啦。嗱，從呢個方位望出去嘅話咧，大家仲可以睇到個人工湖添嘅。同時間咧，我覺得呢度嘅嗰個設計咧，亦都即係幾人性化啦。你樓與樓之間嗰個距離啊，佢都係有翻咁上下，就唔會話太過緊密，去到握手樓啊。原來我間主人房又望到你間主人房啊。咁呢個情況咧，咁啊呢度就唔會出現嘅。好啦，到最後咧睇完咧呢個主人房都唔好咁快走住，因為我哋咧漏咗仲有個露台要睇啊！呢個係一個咧3個露台嘅主人房嚟嘅，因為一入個房嘅門口啦，對到正呢度咧，仲有一個露台可以用啊！睇下幾大。不過呢啲露台嘅面積咧係一半係贈送嘅。咁我哋睇完上面嗰2層啦，再睇埋下面嗰2層啦。咁而家行落去嘅咧就係負1啦。咁啊，沿住呢條樓梯一路行落去，睇下負1樓係點樣嘅先。嗱，負1樓呢邊咧係做咗個咧會客嘅空間。咁佢呢個會客嘅空間咧係好闊落嘅。其實咧佢可以做到一個咧餐飲區都得嘅，只不過咧佢唔近廚房，咁所以咧作為一個飲酒會客嘅空間咧，可能就會好啲。咁而呢度咧亦都係咧望到樓下嗰層嘅。即係代表住樓下嗰層咧，個樓底都算叫做好高下啦。同時間我哋旁邊咧，亦都見到咧喺花園落嚟嘅嗰條樓梯嘅，即是話呢度下面嘅會客區啦，呢2層嘅地底會客區啦，係可以唔經過樓上，即係頭先室內嘅樓梯，直接咧用後花園嘅樓梯都係可以落到嚟嘅。咁而負1樓嘅另外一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好似簡單嘅 pantry 咁樣啦，咁大家可以咧呢度擺啲電爐喺度煮下嘢，有星盤洗下水果啊，洗下啲簡單嘢啊咁樣，咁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啦，即係好似普通酒店房咁樣嘅。嗱，好啦，入到嚟呢邊啦，就係有間客房，又或者咧可以當佢係一間工人房都 OK 嘅。不過如果工人房都有咁大嘅面積嘅話咧，都嗰個工人都幾幸福啊！個洗手間都唔細㗎，洗手間都非常之大㗎，有平時嗰啲工人房成間房咁大㗎。咁喺呢個工人房呢度出翻嚟咧，嗱呢間咧就係真正嘅客房啦。咁可以客人咧有自己獨立嘅洗手間啦。咁可以望到少少出面嘅風景啦，
可以喺地下負一層都仍然望到出面啲花草樹木咧，其實呢個位置咧都唔錯噶。咁啊，另外對面仲有一個啦，係呢層嘅公用洗手間啦，跟住我哋咧就落最下面嗰層啦，落負二睇下啦。喺落去之前咧，我都想睇埋呢個窗啦。嗱，其實佢呢度咧沿住個樓梯隔離呢度咧，佢整咗個中空嘅天井位嘅。咁等你咧負一樓、負二樓之間啊，樓梯呢個位咧都可以整到個窗嚟到通風啦，同埋仲有少少嘅採光嘅功能啦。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幾用心嘅。跟住落到下面啦，下面咧哇就有一個咧全酒嘅空間，可以擺下啲酒啦，擺下啲你想 display 嘅一啲古董啊，或者一啲擺設啊咁樣啦，咁就可以擺喺度啦。跟住呢邊咧個示範咧就係用咗嚟做一個打桌球嘅空間啦。咁啊唔中意打桌球嘅話，可以擺張乒乓波台啦。咁呢個就即係悉隨尊便啦。咁呢邊亦都係設計咗一個咧會客嘅空間喺度嘅。咁啊呢個會客空間比起樓上嗰個咧就會係我覺得個樓底高啲啦，咁冇咁壓抑啦，係啦。咁佢亦都可以咧出到去出面，因為負二樓呢度出面咧都有一個天井位，咁啊露天位咧可以透到下氣嘅。跟住就到呢面啦，呢邊咧就會有個公用嘅洗手間啦，係啊。呢度入去有公用嘅洗手間啦。咁呢度咧就有間雜物房啦，呢個雜物房啦，然之後咧呢兩道大門一打開嘅話咧，嚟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可以足夠擺2架私家車嘅一個車庫啦。咁車庫咧只要打開呢個閘咧，直接就可以喺車庫就出去，唔使經過樓上啦。翻嚟屋企亦都係嘅。咁大家將架車揸到翻嚟車庫呢度咧，打開門就可以翻到屋企。咁啊好處係咩咧？就係落雨嘅時候咧，唔需要去到即係驚揼濕啊。咁好啦，嗱，我哋連別墅都睇埋啦。嗱，呢一套端頭位嘅別墅咧，佢大概個總價咧就係900去到1000，係啦，就係大概係呢啲價位啦。咁你話哇，對比起翻我哋香港嘅話咧，嗰個哇 CP 值非常之高啊！因為你普通嘅洋房可能咧係我哋香港嘅嗰個5/6嘅價錢啦。咁但係呢度咧，你講緊嘅係1/10嘅價錢，甚或乎咧，你10倍嘅價錢都未必喺香港可以買到咁大等嘅別墅，仲要咧有私人嘅泳池，仲要咧哇上下加埋連埋地底有5層，真係非常之實用。咁如果大家咧對呢個牧雲溪谷係有啲咩疑問啊，又或者真係想實地過嚟考察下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聯絡翻我大眼啦，93483961。咁我哋今集咧就係咁啦，咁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